因為黃西安老師咧一向教拳咧，佢係講國語嘅，就唔係講白話嘅，所以依此咧我就特登用白話嚟將佢去翻譯，等大家更好理解黃西安老師嘅要求嘅拳法嘅標準。其他嘅派別，其他老師有唔同嘅咧，唔係我哋討論嘅範圍。大家可以印證合唔合理，去決定自己採取邊種方法嘅鍛鍊方法。先講預備式，我哋預備式企喺度咧，兩隻腳好自然垂低，膊頭垂低，胸唔好挺直，輕輕內含，唔係等於寒背，唔係咁樣輕輕內含，兩隻手好自然放喺度，慢慢調順自己嘅呼吸。我哋嘅呼吸嘅方法咧就係吸上升，呼氣下降到腰、到胯、到膝頭、到腳底，吸呼。做幾次呼吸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一吸起咧，將個重心放喺左腳嗰度，5隻腳趾輕輕碼住地下。呼氣呼落去到腳板底啦，5隻腳趾一扣，再吸氣吸起隻腳。呢個叫做提膝護擋。我哋咧有少少內扣嘅，呢度有少少內扣嘅。好多人咧咁樣都唔啱。沉落去，呼落去，吸上嚟。呢個係黃西安老師嘅練拳嘅標誌嚟嘅。以後你一睇到人哋嗰個預備式、起式係咁樣上、咁樣落嘅咧，就多數都係黃老師嘅教出嚟嘅拳法。好多咧就唔係嘅，好多就係咁就算數㗎啦。好多咧，又或者睇 VCD 學嘅咧，佢唔明咩叫做提膝護擋咧。提膝頭護我哋嘅擋部，所以呢度有少少內扣嘅。內扣嘅，但係有啲咧會做錯嘅咧，就係提咗膝之後打開佢開擋落咧，又係唔啱嘅。我哋係一上跟住咁落，上落兩隻腳平均分佈重量。呢度又有個3、7勢啊，7成力喺腳踭，3成力喺腳掌，平均分佈落去。咁就造成呢個完成咗呢個預備式㗎。放鬆，吸升，呼降，含胸，鬆腰，鬆胯，鬆膝。呼氣，呼落右腳，吸氣吸上嚟提膝護擋，再呼氣放翻落去，平均體重承受3、7勢。咁有好多咧，好啦，呢度做得啱喎，嚟到呢度咧咁坐落去咧又唔啱啦，唔需要嘅。一鬆咗落去好平均好自然，自己感覺到嗰種重量。跟住脊骨一節節壓落去，腰、胯、膝、腳踭，5隻腳輔助，5隻腳趾3、7勢完成已經夠㗎啦。唔需要咁樣，又唔需要咁樣。一起落 OK 㗎啦。OK 嘅，咁到呢個起式咧，有好多其他門派嘅咧，可能有唔同嘅演繹，就當然唔係我哋討論範圍啦，但係我哋可以參考。佢有啲咧一嚟到呢度鬆咗落嚟，呢度手咁樣啦，咁上，未必同我哋一樣，但係呢個因為我都唔明佢哋點解，但係更多嘅咧喺初級班裏邊咧。好多人咧就會好容易做一個單向性嘅起勢，但係呢個係啱嘅冇錯嘅。點樣叫單向性起勢咧？佢一上嚟吸氣，呼氣，鬆翻落嚟，起，全身一齊起，由腳踭一路起到手與肩平，呼翻落嚟，一路一節咁向下，係啱嘅。呢個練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咧就係要喺呢度咧
而家未練到唔緊要，更進一步嘅咧，就一落咗嚟呢度丹田內收，胸要下啊。起勢咧就唔係喺由腳嗰度一齊起一齊落，而係喺中間分開佢，下邊沉落去，上邊升上嚟啊。嗱，外邊睇上嚟冇咩分別，但係單式起勢咧，外邊睇上嚟好容易分別就係你覺得佢全身一齊升上去，全身一齊下降。啊！呢個係單向嘅起勢，冇錯，都冇錯。但係咧做到依個嘅時候咧，係單田內收，一上個氣貼落去背脊，呢個叫做命門，有個腎喺背嗰度上，腳咧插落地下，上半身向上升向上浮，下半身插落地下。咁佢呢個咧就係最終我哋老師對我哋嘅要求，最終到我哋嘅要求。但係我哋開始咁落咁上咁落都係啱嘅，都係啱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咁樣上吸氣，隻手、膊頭、手踭、手腕、手指一路咁上嚟，嚟到呢度咧，好似有個圓波咁樣，咁翻落嚟嘅，咁翻落嚟，咁 S 型向下捋嘅，兩隻手掌好似壓住一塊浮板咁向下滑，咁我哋頭先上升兩個氣上下分咯喎，我哋咧隻手一沉咧，地下嘅感覺咧升上嚟啦，上邊嘅感覺咧會一齊匯合喺單田，匯合喺呢度啦，就完成咗呢個起手式㗎啦，整體嘅動作就係起落定，再吸氣，氣貼背脊，上下相分，上下相合喺單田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起式。咁跟住要做嘅咧，我哋呢度分4個角嚟打。第一個角左邊下嘅下角，右下角，左上角，右上角。咁大家會好明白啦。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嚟到呢度咧，咁好平面化啦，條腰咁平面化啦。咁但老師要求我哋咧嚟到呢度，我哋係睬人理人啦，冇理由理人哋埋自己打自己噶嘛。我哋要冇可能咁樣噶嘛。但係我哋一落去，我哋嘅腰胯又有少少泛出去，變為垂腰塌擋啦。一塌擋嘅時候，我哋用呢度力，咁樣將佢捋過隔離，上落，唔好捋佢自己。嚟到呢度再利用腰胯嘅力，落去隔離，咁先至係叫左下角，就唔係人哋出邊或者睇 VCD 冇聽過老師講解嘅。咁算係裏邊有內容嘅，好，左下角。